咁 anyway 啦嚇，咁啊，琴日我自己覺得我個人咧，我講得幾開心嘅，因為咧將我以前咧一啲即係喺香港人網嗰啲事情咧，即係講出嚟啊嘛。其實我就即係好，因為即係始終已經隔咗成10年啦。即係老實講啊，我都想即係趁我仲記得嗰陣咧，盡快講晒出嚟。第一可以呃下 view 啦，係咪先？第二就係喂，有啲嘢唔好帶落棺材啊嘛，啱唔啱？即係你到時候啊，即係有啲咩特別事情嗰陣啊，即係例如假設啊，唔知毓民定蕭生咁樣，咁跟住你先至講即係蕭乜乜回憶錄咁樣，咁喂咁啊老土啦，我覺得係咪？趁記得嘅就講咗佢先啦，咁係嘛？咁所以 that's why 咧，琴日小弟係講得好開心嘅，真係非常之開心。咁啊，所以咧就即係將一啲以前記得嘅嘢講晒出嚟。咁但係咧，即係當然啦，呢個即係小弟自己嘅一個叫網台回憶錄啦。咁啊，其實即係嚟緊都仲會再有嘅嚇，你放心。咁啊，都仲會再講嘅。咁啊，但係就講下其他一啲嘢啦嚇。即係因為始終入邊啊都有牽涉差唔多接近3年嘅時間啦。咁啊，其實都發生咗好多嘢。即係無論係對自己又好啦，或者我見到嘅其他啲嘢都好啊。係嘛？即係我都好想講，例如假設睇下大家有啲咩話題啊，即係有啲乜嘢大家想講嘅咁，其實我都一定會將我所見所聞如實地去報導俾大家聽。例如可能假設蕭生係咪真係一個仆街啊？係咪一個老千啊？咁樣呢啲啊，咁啊潘聰啊咁潘聰就即係潘紹聰啦，咁亦都係即係我嘅前輩啦，係咪？咁我亦都係即係跟佢哋去學嘢啦、認識啦。咁啊，跟住然之後，其實老實講句咧，蕭定一我都好想講嘅，因為蕭定一係曾經係即係有一段好短嘅時間咧，佢係唔知點解咧，佢又經常叫我做嘢咁樣。咁我即係喺我角度，我又好想講啊蕭定一嘅，因為即係坊間我覺得對於蕭定一嘅評價又係唔多，對於佢報導就多，係嘛？即係例如即係牽涉佢財政嘅狀況啊，係嘛？佢公司嘅狀況啊，咁樣嗰啲報導就多。但係你話喂，真係一啲叫做一手資料嘅一啲嘅評價係欠奉嘅。OK， 咁我有呢個機會，咁所以我將來我都會想講下，係嘛？咁跟住然之後仲有其他啦，除咗毓民以外啊，即係我見到嘅一啲嘅 KOL 啊，係嘛？咁你知當時出現得喺香港人網嘅一啲嘅主持網紅咁，多數係啲咩人啦？咁梗係同時事有關嘅人啦，係咪？嗱，長毛又係一個我好想講嘅，阿毛哥又係小弟即係欣賞嘅人之一。雖然未去到偶像級別，但係我認為阿毛哥都係一個好犀利嘅人嚟嘅。係啊，不過佢有趣嘅地方就係佢成日都攞住罐酒咯，即係嗰件事係真係好笑啊！嗰樣嘢就係咁咯。咁啊，跟住當然仲有其他嘢啦，咁林林總總啦。即係如果你哋係有任何嘢想聽嘅，咁不妨可以話我知，好嘛 ？OK。咁啊，可以喺影片區嗰度留言啦，咁啊，跟住我將來我抽時間啦，咁啊有啲位我試下，又再回憶下以前香港人網嘅種種嘅事情啦，好嘛？趁記得要講啊！如果唔係，大佬連我都年紀大嗰陣，我就真係唔記得講噶啦嗰樣嘢。咁好啦，嗱咁開頭少少開場白講完啦咁今日我哋講乜嘢啊？我哋就講下呢一個嘅 KOL 嘅分裂再分裂事件。咁事緣咧就係即係如果大家真係有些少記憶嘅話咧，其實小弟咧我就都講，琴日我就講過啊，其實我就好唔中意啲人咧，就即係成日認屎認屁嘅，就話咩中又中嗰啲咧，屌即係前日係嘛，即係嗰啲咩雨後陽光 Raymond Wong 嗰啲咧係嘛，最中意成日又話自己中又中啊點咁啊。咁跟住然之後你知神探堅堅嗰啲又係成撚日話自己中又中噶嘛，係咪先？嗱咁佢兩個加埋過100歲啦，係咪？咁小弟同100歲嚟講都仲爭啲距離咁。喂，我都中又中喎呢單嘢，係咪？即係如果你哋記得嘅話咧，其實我之前我都已經講過，即係喺呢一個嘅白冰趙博事件係嘛？我記得我曾經當時有一次嘅直播咧，我就係輕輕掂呢一單嘢，然之後我講過，我就係話2026年必定係 KOL 分裂嘅一個決裂嘅時間點，太清晰啦！呢樣嘢係好明顯嘅。當時就係講緊呢一個嘅白冰啦、渾水啦，即係唔好介意啊！呢啲確實係公開嘅事件咁，所以就即係要提到呢啲名啦嚇。咁同阿趙博開片啦，係嘛咁樣，即係就係喺呢一個點咧。
我就認為啊，我見到一個好明顯嘅情況，就係一啲我哋叫做即係民主啊，或者即係係嘛愛香港嘅 KOL 啦，係嘛，即係咁樣啦。咁咧分咗兩派，一派咧就係住緊喺香港嘅，一派咧就係住喺外地嘅。我係見到好明顯咧係會分裂嘅，而呢一個分裂基本上係無可避免。你要理解點解無可避免咧？因為呢個咧係相當入邊咧有一個相當嘅複雜性。呢個複雜性咧係有幾個原因嘅。第一，因為大家喺嘅地區睇嘢唔同。第二，大家當然亦都有佢嘅性格唔同啦。OK， 咁然之後第三咧就係，喂，佢哋一路啊，因為基於佢哋所住嘅地方唔同，而佢哋睇嘅事件唔同啦，再加上咧就係財政收入嘅唔同嗰樣嘢就咁，所以咧就係會引發咧種種呢啲咁樣嘅呢啲咁樣嘅一啲叫做分裂事件啦，或者簡單啲講啊，唔好叫分裂啦，是非啊，簡單啲講啊，是非事件係一定會發生嘅。當時小弟已經聞到陣除啦，嗰樣嘢係咁啊，所以嗱，即係嗰頭講完幾耐啊，都係隔咗2-3個月啦。因為大家記得當時係馮智政嗰單嘢嘛，係嘛？記唔記得啊？馮智政、沈旭輝嗰單嘢，跟住燃燒到就係白冰呢個同阿趙博互片事件，係嘛？咁樣咁2個月啦，你當即係2個月啦。到今時今日係咪？咁啊，即係又再掀起一個波瀾嚇。咁啊，輪到咧就係呢一個嘅劉細良同呢個徐少華又再嚟開片啦，咁樣係嘛？咁啊，你可以從幾個層面去講嘅嗱，即係先咁講。咁啊，小弟咧就睇咗呢一個徐少華嘅嗰條片噶咯，大約係1個鐘度啦。咁我就已經睇咗。咁啊，徐少華個頻道咁啊，跟住就回應劉細良。咁其實你打回應劉細良，你就已經一定睇到啦，就已經係 OK。咁咧就係徐少華，因為俾咗24小時俾劉細良去道歉啦。咁而阿劉細良當然就係採佢啲3芒果啦，係咪？咁採佢啲3芒果嘅情況之下，咁劉細良徐少華當然就開佢波啦。咁啊有一個咁樣嘅情況啦。咁而劉細良佢點解係會令到徐少華即係我哋叫老徐啊劉細良同老徐啦，點解會令到老徐係會叫佢要去道歉咧？咁因為事緣嗱，我費事播啦即係呢啲始終牽涉一啲是非嘅嘢，而我走去播人哋啲片，屌！即係老實講句，我唔俾人舉隻旗啊，係咪？嗱，依家我已經醒咗好多噶啦，係嘛？自從嗰次我自己個人頻道，我俾阿 Monkey 舉咗我2張牌之後，我已經識玩噶啦，係咪？嗱，我識玩就係我唔諗住再搞咁多嘢，又變聲又變畫面呢啲，屌嘥我時間。直情就係播都唔使播，總言之我話俾你聽啦，你信我嘅你就信啦，唔信嘅你自己再睇翻原片啊！即係簡單啲講好，即係無謂嘥大家時間啊！嗰件事即係老實講，要整嗰啲片，我不如我花喺即係其他更加值得我花時間嘅嘢上邊去做仲好。OK， 咁劉細良咧佢嘅一啲嘅直播啦，咁啊其中入邊咧就講到就係話徐少華吳志森呢類型嘅 YouTuber， 佢哋咧係反侵嘅，係反特朗普嘅，所以呢班人咧，佢哋基本上已經露出馬腳。基於佢哋反特朗普，而喺現在呢啲咁重要嘅時刻，佢哋居然反特朗普，證明呢班人亦有機會就係共產黨嘅 B 隊即係俗稱一路以嚟所講嘅鬼要捉鬼咁樣。咁所以咧就即係開咗一紮嗰啲人名啦。咁當然啦，開咗名嘅就當然係咁樣啦。咁有啲甚至乎未被開名嘅都被一啲嘅網民就即係會打埋一齊啦，係嘛？例如趙博嗰啲都係會被一齊納入咗去成嗰件事入邊啦，係咪？咁所以咧即係徐少華又因為即係俾佢開咗個名嘛即係直情係講嘅叫徐氏貴咁樣，係嘛？叫徐氏貴咁啊，擺到明講你啦，屌係咪先？係嘛？咁所以即係徐少華咧就隨之咧就係俾咗24小時俾阿劉細良收回言論兼且道歉啦。咁但係劉細良就冇理佢，咁所以咧徐少華咧即係老徐咧就正式開拖啦。係啦，阿 Jane 話咁好似老屈老取喎，劉最黑人憎就係成日捉鬼。係啦，嗱呢個咧呢個係一個好有趣嘅地方咧，一陣間我會即係詳細去同大家講，就係網絡生態究竟係現在係演變成一樣咩咧？係一個當然啦，呢個係同香港係確實係一個走唔甩嘅關係。又或者可能啦嗰啲什麼咩九運嗰啲咧嚟緊咧係會變成係咁嘅，即係都唔奇嘅。我覺得嗰件事係
咁但係 anyway 啦，anyway 啦，咁呢一個嘅徐少華老徐，佢就係呢條片成個幾鐘嘅，咁佢就係回應呢一個劉細良啦。咁當然回應定係回敬定係反擊，咁其實基本上即係個意思都係相同嘅，字面之差啫。咁老徐咧，佢嘅言論咧就係佢嘅回擊咧，就係提及到咧就係呢一點，我係非常之認同，但係佢冇好詳細去表達嘅，就係我認為現在呢個即係現在咧 YouTube 咧，無論係娛樂啦、八卦新聞啦，或者係好似政治時事咁樣啦，嗰種嘅二元對立係越嚟越強，即係簡單啲講係嘛？好似例如呢度咁樣，唔係撐 Trump 定係反 Trump 噶啦，係嘛？你唔撐 Trump 即係反 Trump 啦咁樣。咁當然啦，有啲人話喂，唔係喎，喂佢真係反 Trump 嘅喎，佢真係講話佢唔支持特朗普乜嘅喎。嗱，呢個就係思考嘅誤區啊！好多時我發覺人現在可能我先講香港人啦即係對於一啲嘅陳述咧，嗰個忍耐性係越嚟越低，或者甚至乎個理解力都越嚟越低。當你嗰個嘅忍耐越嚟越低嘅時候，其實你嘅理解都越嚟越低。嗰樣嘢就係喂，即係我唔支持特朗普呢個行動，其實唔等於我唔支持特朗普嘛。你要理解喎，嗰樣嘢係。咁如果你支持特朗普，而我話我唔支持特朗普呢個行動，咁係咪就等於我唔支持特朗普？而我唔支持特朗普就要俾一個你係支持特朗普嘅人就要屌呢？嗰樣嘢喂，好奇怪喎！嗱，劉細良係用呢一個言論係嘛嚟去對徐少華，同樣地當然啦，小弟以前都係曾經被受過咁樣嘅一種攻擊啦，係嘛？你唔陪我去一齊去屌邵子峰，你就係撲街。係嘛？你同邵子峰一撚樣都係毒販咁樣嗱，我係將嗰件事陳述翻出嚟 ，OK？ 咁呢個完全係搞笑啊嘛，係咪？而用一個咁樣嘅思考模式，大家係見過嘅喎。呢個係一個乜嘢嘅行為？呢個就係一個文革式嘅行為。現時香港根本其實就已經係進行緊文革 2.0， 而呢個文革 2.0係不分顏色嘅紅有紅打，黃有黃打，唔知邊個有邊個打，係嘛？總言之，就住乜嘢事情都可以攞嚟打。總言之，你唔係同我同一個立場，你就係一個撲街，係咪？你係一個撲街就係因為你唔係同我同一個立場，所以既然你係一個撲街，我就要屌你啦。現在網絡生態或者香港啦，都係變成咁。而呢樣嘢係乜嘢？就係種種啦，其實好多原因嘅。就係因為大家嗰個對於聽陳述嘅耐性越嚟越減低，聆聽能力越嚟越減低，自然你嘅理解能力都越嚟越減低。理解能力越嚟越減低嘅時間之下，你越嚟越追求嘅就係你想聽嘅嘢。我支持特朗普，我覺得特朗普係神一般嘅男人。我望住佢張相我就想 J 噶啦，嗰件事係嘛？喺我眼前嗰個阿強，佢同我講唔撚係喎，點解特朗普啲頭髮咁嘅，好似假嘅喎？咁我就會話撲你個街，點解你唔係同我一齊想追啊特朗普啊咁樣？依家就係其實就係面對一個咁樣嘅情況，嗰件事係，尤其是呢個網絡生態，係嘛？係咁樣嘅喎，係咪？咁所以 OK， 頭先所提及到即係我認為如果唔係支持特朗普，就等於係共產黨 B 隊，我覺得呢個講法直情係即係有損智慧嘅嗰件事係。咁當然啦，呢個論述究竟係故意定係唔覺意嘅口誤啊？係嘛？咁就只有佢自己先知啦。即係我哋唔可以去咁樣去咁樣去估佢啦。因為首先第一，我唔係當事人啦，係嘛？如果我咁粗去估佢究竟佢係特登定係點樣，咁呢個就即係即係呢啲其實就是非啦嗰樣嘢就。但係如果我純粹叫佢做一個 media 嘅一個嘅諗法，係嘛？一個做 media 嘅操守，喂，呢個言論係失言嘅喎，即係真心講句，即係我認為劉細良呢個言論其實係失言嘅喎。最簡單嘅一個層面地去講，唔支持特朗普就等於係共產黨 B 隊，係嘛？嗱，徐少華。我係第一唔認識佢，劉細良我都唔認識，徐少華我亦都冇乜聽，劉細良我亦都冇乜聽我阿爸就好中意聽劉細良，但係我有時咧老實講句，劉細良我認為佢嘅分析咧有啲係好獨到嘅，佢亦都係一個幾即係講真，我覺得佢係一個
接觸事情、接觸事物嘅層面幾廣嘅人，呢啲係啲文人嚟嘅嚇，即係佢有佢嘅思維模式，佢同時係文人，佢同時亦都接觸政治嘅時事，但係個問題就係、去到某一啲位，我覺得諗得多咗啦。同樣地啊，游清源，我覺得都係諗得多咗啊，所以咧，劉細良同埋阿清源兄咧，即係我就唔係聽得太多，好坦白講，係嘛？即係我自己咧，我對於陰謀論咧，我相信有㗎，但係聽得我嘅觀眾咧都知道啦，我真係唔係太成日都認為有陰謀論呢樣嘢㗎啊！嗰樣嘢，我知道呢個世界上有好多事情都係秘密進行緊，係咪？即係當呢一個嘅邊個特朗普啊，佢將嗰啲咩文件、嗰啲外星人啊、嗰啲文件、嗰啲揭秘出嚟嘅時候，哇！我都覺得嘩然係嘛，原來哇頂你個肺係嘛！之前啲政府咁樣去遮住呢啲事情嘅咁樣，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咁，但係即係我哋睇嘅一定係睇眼前見到嘅嘢咯，而唔係再將佢上綱上線咯，嗰件事係咪？就係咁啦。咁啊嗱，吳志森我冇乜吳志森我更加冇聽嚇，即係認真講句，吳志森我更加冇聽。即係有啲觀眾啊笑我，就話喂，你啲語速好似慢咗啲喎咁樣。嗱，咁我夠膽講，咁吳志森同我應該都差唔多，或者比我更慢。所以咧，即係嘛，連我都俾有啲人笑話，喂，你講嘢講得慢啊！咁吳志森我都覺得佢慢，咁就係咁解啦。咁所以咧，吳志森我係頂唔到嘅，好坦白講，就係咁解啦。咁啊，我自己咧，即係其實如果時政嘅 YouTuber 咧，咁我始終我都係聽蕭生比較多啦。當然啦，蕭生我覺得有啲即係其實近呢半年咧都有少少問題嘅啫。老實講啊，即係好明顯啊，有一啲嘅嘢咧，佢係即係有一啲嘅片咧。佢係好明顯係 AI 稿嚟嘅，其實即係好明顯係 AI 稿嚟嘅。呢點我覺得係我自己嘅營運手法啦。我覺得就係如果嗰樣嘢係 AI，你就 AI 到底 ，OK？如果唔係 AI，係你個人自己嘅嘢，你就將你自己個人嘅嘢化到最大。AI 嘅你就 AI 到最大，個人化嘅就個人化到最大。OK？就係咁啦。即係所以我就唔係好建議人哋。即係可能用 AI 去分析啲嘢，跟住做個稿，跟住就即係當自己個人去讀咁樣。我覺得唔係咁樣嚇。仲要如果你直播都係咁樣 AI 去做，就更戇鳩添嗰件事。因為你要理解 AI 同你自己個人啊，始終都存在一個分別嘅。你個人即係如果你係用 AI 去讀稿嘅時候係一個通，你個人講嘢或者回應有一個通，咁呢個就喺個節目上面嚟講個 flow 咧就好錯啦啊！即係好大分別啊！係嘛？咁啲人咪覺得，咦？點解咁你平時係點樣去做嘢嘅咧？咁解咯。咁所以 AI 就 AI 到底，個人化嘅嘢就個人化到底。OK， 即係呢個就我自己睇法。咁所以即係蕭生有啲，我覺得當我一聽好明顯佢係即係嗰啲其實係 AI 稿嘅片咧，我就冇乜興趣聽咯，就咁解啦。咁係啊，燈神俾 AI 團隊其實但係冇辦法嘅呢個。喂，咁老實講，咁始終佢年紀大啦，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同時其實亦都。我認為呢個人性嚟嘅，咁你始終即係 AI 嘅出現係令到有一啲人會開始依賴佢啊嘛，係咪先？即係呢個係人性嚟嘅，冇得講嘅呢件事係嘛？咁有啲人就即係咁啊，大家評價啦，係嘛？即係自身左膠到黐線咁樣，即係嗱呢個好多時咧，即係我自己我都係大愛撚，小弟都係大愛撚，真係嘅。不過就喺星期日啫，咁啊我同有兩位師傅啦，咁啊一個阿霞文社長啦，一個陳俊生師傅啦，我哋食飯嗰陣啦，咁啊跟住然之後，因為錄影啊夾雜咗個食飯時間，咁啊大家去食飯啦，好啦，咁啊傾到即係嗱，我講我嘅言論啫嚇，即係你話喂特朗普，如果純粹咁講啊，一句句子啊，特朗普發動戰爭攻打伊朗啊咁樣，我係唔反對嘅，唔係我係反對嘅，純粹咁樣一句句子啊 OK， 好啦，但係如果喂攻打伊朗最高領袖罪大惡極咁樣，後邊仲有呢一句啊！喂，我係支持喎嗰樣嘢，係咪先？即係如果你純粹就係話特朗普發動戰爭攻打伊朗咁樣，哇 no 唔得嚇！我哋大愛撚嚟嘅，我哋任何人發動戰爭我哋都唔得嘅，所以我哋支持咧。點解我哋咁撚憎普京咧？憎到撲街就係咁解啦！你好地地你仲做乜撚嘢打烏拉克啦咁烏克蘭啦咁，係咪？好啦，同樣例子搬到嚟呢度嚇，特朗普攻打
發動戰爭攻打攻打伊朗，唔得，我哋唔認同。好啦，但係如果嗰句子延長咗之後攻打伊朗最高領袖卡梅內伊罪大惡極點，喂屌咁就唔撚同咯喎，係咪先？係嘛？即係我哋做人係要中核，要公道啲喎，嗰件事係咪？即係你唔可以純粹就係話個大原則打佢係唔應該嘅咁樣。即係同樣地，我哋知道打人係唔應該嘅。係嘛？打人我哋唔應該嘅，但係個問題你哋知道啦。新加坡係有咩？馬來西亞有咩？有嗰個叫嗰個即係騰打，即係當時咩黃志明佢嗰個疑似販毒嗰個事件，疑似藏毒嗰個事件，跟住就話佢最高可能會接受唔知20幾鞭嗰啲鞭刑啊嘛。咁鞭刑即係打佢啦咁樣。咁你話喂打佢咪真係唔啱咯？但係原來打佢係因為佢犯法，因為佢犯罪，然之後打佢其實係一個懲罰嘅咁樣，咁就冇乜問題啦，係咪？講完係嘛？同樣地，你擺翻喺呢度，喂。伊朗卡梅內伊，大家都知道佢邊位啦，佢唔係一件內衣嚟嘅 ，OK， 係咪？佢係一個咩人，大家都知啦，幾十年啦已經，佢唔係呢幾年冒起嘅一個邪惡人物，佢而係講緊大佬幾廿年有版你睇啊，係嘛？咁現在有一啲行為，你話喂針對佢嘅，我嚴格上反而我認為冇問題，小弟係支持咁做添。講完係咪？咁你話喂，普京啊調翻轉頭啦，普京打烏克蘭咁樣啊，小弟極度反對，係嘛？如果你再延長嗰句子就係話，普京懷疑烏克蘭有呢個核武器，係嘛？針對嗰個叫做咩影響到佢咁樣，我好記得啊，當時發動戰爭嗰陣係咩？記得2022年之類啊，係嘛？係啊，差唔多啦，嗰段時間啊嘛，跟住有條大陸嘅女仔，小學生嚟嘅佢就唔知拍咗條片咁樣，嗰啲短視頻嗰啲咧，就喺度話因為烏克蘭咧就點樣有核武器咁，跟住咧就疑似就影響到普京。喂，一句到尾，你打撚咗3-4年啦。如果真係確實烏克蘭係有核武器，係會針對到你俄羅斯，影響到你俄羅斯嘅話，你已經揾到出嚟啦。講完係咪先？喂，所以如果你有嗰啲即係仲係嗰啲小粉紅玻璃心嗰啲係嘛？你根本都唔撚使同佢拗啊！即係永遠咧大話咧就怕計數同時亦都怕時間嘅計數嘅，係嘛？你當初這樣那樣係嘛？話呢個烏克蘭嗰啲嘅核武器係會影響到你俄羅斯嘅話，喂3-4年過去啦，係嘛？咁你俄羅斯揾唔揾到烏克蘭嘅核武器啊？揾唔揾到啊？一條都冇，鼻毛都冇啊！嗰樣嘢，咁你當初打佢做乜撚嘢啊？係咪？就係咁簡單啦。咁你當初打佢做咩啊？我想問。講完。咁同樣地，好啦，喺翻呢度，喂，咁你見到啦呢個戰爭，梗有啲人係同你嘅睇法唔同噶嘛。我着重嗰個地方就係話，打仗係唔啱，不過打卡門內伊就啱咯，係嘛？但係有啲人佢確實個睇法就係，喂，凡係打仗都係唔啱噶，我哋唔好打啦。你鬧佢得唔得啊？係嘛？你點得唔得啊？咁樣，喂，係得噶嘛，係可以噶嘛。你食嘢食飯去間餐廳叫餸大家嗰個揀嘅嘢都可以唔同啦，係嘛？喂，我中意食雞，唔通我一定要白斬雞咩？一定要海南雞咩？蒸雞得唔得啊？係嘛？我將佢咕嚕雞球得唔得啊？大佬，你唔可以就係話，喂，屌你唔同我同一樣睇法，你就係仆街，係嘛？咁樣。點解你係一個仆街？因為我係好人咁樣。喂，黐撚線喎！即係我覺得依家嗰個網絡生態就係變到係咁樣喎。嗰件事依家就係變到係咁樣喎。你唔同我一齊去打嗰個，你就係仆街。點解啊？因為我係正義嘅咁樣樣。係咪？冇嗱，即係阿戇鳩姑話，其實一個人冇話啱晒，冇話錯晒嘅。確實真係嘅嗰樣嘢。即係喂，特朗普老實講，即係第一，你有接觸佢咩？冇啊。你點樣知道佢做過啲乜嘢？你都係睇新聞啫，你都係睇報紙啫。你唔係企喺隔離，你唔係坐喺隔離啊嘛，係嘛？我哋大家都唔撚知，係咪？係嘛？咁所以嗰個人到底佢係一個乜嘢人，其實都係你嘅感覺啫嘛。有啲人好中意嗰一類人嘅，係嘛？即係有啲人就總言之，佢有種可能係原生家庭嘅狀況，或者佢以前過往有啲親身經歷咁樣，係嘛？總言之佢一見到即係佢一見到鬍鬚佬，佢就好唔中意噶啦咁樣。個個人有佢唔同嘅喜好，而嗰個喜好係會影響到你點樣去睇嗰個人嘅，係咪？
其實就係咁。咁所以喂，人係總有喜惡之分嘅。翻去就係如果純粹就係即係阿劉細良講呢一句係嘛，即係喂佢唔支持特朗普啊，佢就係等於即係中共嘅 B 隊咁樣。呢個我認為係相當唔啱嘅一個睇法，係相當唔啱。咁你話喂咁你例如即係當然我冇聽吳志森啦，我亦冇聽阿老徐徐時論所講嗰啲嘅嘢。但係你話喂佢哋係完全唔支持戰爭嘅，點嘅咁樣。喂，咁呢個係佢嘅睇法，你中意咪聽咯，唔中意咪走咯，嗰樣嘢係嘛？蕭山咁樣，其實蕭山同樣地佢都有講過啊。佢話即係今次其實你見到㗎，特朗普再上任，其實蕭山對特朗普嘅支持係少咗嘅，甚至乎佢係某一啲位咧，佢嘅評論咧，佢認為咧特朗普係錯嘅咁，係咪？咁即係當然啦，即係蕭山呢個例子就好得意嘅。因為佢係燈神蕭啊嘛，即係大家近呢幾年即係俾個名佢係咪？即係總言之，凡係所有嘢買佢對家就啱㗎啦咁樣。即係最好咧，如果係嘅話咧，即係阿蕭生咧，即係佢想造福人群嘅話咧，應該大家一齊去澳門行一轉咁係嘛？總言之，蕭生買乜，大家屌就買佢對家咁樣。咁啊一日咧屌我諗幾個百萬、幾個千萬乜幾個啊係嘛？一日造就唔知幾多個千萬富翁添，係咪嗰樣嘢係嘛？就係咁，咁唉，所以喂，即係劉細良嘅呢個論述，我覺得已經係唔需要再提。喺我角度就已經係講完，即係係錯嘅，係失言嘅。咁係咪佢故意嘅？佢攻擊同路人嘅咁樣？咁呢個就係是非嘅嘢。咁啊，大家自己再去自行判斷啦。嗰樣嘢唔係我想討論嘅嘢，嗰件事就。